total 200零萬就去攞低我哋咁靚嘅澳門煙花景啦。每一場煙花你都唔會錯過，坐喺客廳睇盡晒所有煙花匯演。咁呢邊仲睇埋我哋嘅新蒲擊，樓下就係我哋灣仔碼頭啦。直線嗰邊坐船過澳門非常之方便。咁今日我哋睇緊呢套單位咧，業主真係大跌手啊！咁因為咧佢裝修咗都有50個啦，依家直接係俾埋你嘅。咁呢套單位98平方啦，做咗3房嘅。呢邊就係我哋入戶門啦，入嚟呢度做咗啲咁嘅鞋櫃，成套房咧都係一個簡約風。咁而且南北通雙陽台啊，咁睇翻啦，我哋成個客廳咧都非常之舒服。咁佢做咗一個風窗嘅處理，打大咗成個客廳。咁呢邊仲有我哋一個生活陽台啦。咁再出翻嚟咧，仲睇到我哋山景啦，樓下睇埋我哋泳池遠景，係咪好舒服啊？咁套單位，咁呢個咧仲一個咧廚房都係做晒㗎啦。咁呢邊做咗一板嘅餐邊櫃都係做好。咁我哋呢套單位咧，佢裝修都落咗唔少心機嘅。咁我哋睇翻啦，乾濕分離廁所啦，分開2套。咁呢邊又係睇翻頭先我哋呢個景觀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啦。咁我哋嘅主人房咧都係有埋一個套房嘅位置。咁睇翻啦，我哋呢度仲有個飄台。咁我哋成個景觀咧又係睇翻我哋客廳呢個景啊。咁呢個 total 200零個。咁需要資料嘅話，點個頭像。